以廚房裏的溫度作為主題去畫張畫。簡單嚟講，廚房裡面嘅溫度就可以表達到呢個係屬於乜嘢類型嘅廚房啦。呢個究竟係一個餐廳嘅廚房啊，係屋企嘅廚房啊，還是係乜嘢嘅廚房咧？乜嘢嘅角色喺呢個廚房度煮緊嘢，就會影響呢個廚房嘅溫度，即係話會影響到呢個廚房所俾人產生出嚟嘅感覺啦。例如呢個廚房裏面好多惡嘅人喺度，咁呢個廚房會唔會係紅色嘅咧？呢個廚房會唔會係好火爆嘅咧？好火紅嘅咧？好啦，如果呢個廚房係一個餐廳嘅廚房，廚房裏面嘅廚師互不關心嘅話，咁呢個廚房表面上高好似好熱鬧咁樣，但係其實各懷鬼胎，每個人都唔相信大家嘅。咁樣呢個廚房又究竟係咩嘢溫度咧？無論佢係一個餐廳嘅廚房啦，係一個製造麵包嘅廚房啦，還是我哋可唔可以諗到一個乜嘢特別功能嘅廚房咧？我哋有冇諗過，如果呢個廚房唔係人做主人嘅話，而烹調嘅對象係人類嘅話，咁又會係點樣樣咧？咁對於人嚟講，呢個廚房係非常之恐怖嘅廚房咯。咁呢個咁恐怖嘅廚房係咩溫度嘅咧？咁既然係講到溫度啦，咁你究竟用咩色彩嚟表達呢個溫度咧？究竟呢個咁恐怖嘅廚房，我哋可以用咩顏色嚟表達咧？好啦，我哋又翻返嚟一個冇咁恐怖嘅廚房裏面啦。我哋都可以行溫情牌啦。假設個廚房係母親的廚房嘅話，咁佢煮嘅食物會唔會係私房菜咧？而私房菜嘅溫度究竟係點樣樣咧？